原來香港都有得睇螢火蟲啊！每人175蚊，6歲就去得。第一次行山，我約咗幾個好朋友。雖然有啲落雨，不過我哋有着雨褸。呢度就係流水響啦。人哋話呢度係港版嘅輕井澤，周圍嘅風景都好靚。落雨松、白天層樹林，仲有天空之鏡。我哋準備挑戰呢條樓梯，上到去嘅風景真係好靚，但係真係好攰。沿路我哋係睇到好多怪菇，咩色都有㗎。山路唔容易行，我哋仲行到夜晚，入夜就準備睇螢火蟲啦。我哋見到青蛙，仲見到棵樹扮鴕鳥，然後就見到螢火蟲啦。1隻2隻，多到數唔晒啊！我第一次見到螢火蟲，好開心啊！落山嘅夜景都好靚㗎。